今次片段嘅主角就係呢部新款嘅 Merida Sculptra。以下嘅片段會記錄整個組裝嘅過程嘅。如果覺得影片有趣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啊！眼前就係一個 Sculptra 車架，仲有一套 Shimano Ultegra 8020嘅機械變速套件，一個 3T 嘅把手。Dura Ace 嘅剎車碟等等啦，我會逐一裝上車上面。先拆出前叉，安裝好前剎車油管。然後安裝前剎車卡鉗。注意安裝接橋嘅方向要配合返剎車碟嘅大小㗎。我就習慣咗大部分螺絲都會加啲黃油，以免日後卡死。前剎基本就安裝完啦，再安裝後方嘅油管同埋兩條變速嘅線管。全床線嘅車架要用機械變速，安裝上的確係比較麻煩㗎，要耐心慢慢調整線管嘅位置。尤其係龍頭同埋 headset 嘅位置嘅線管排列，唔好打棘啊！全床線嘅車架配合機械變速，真係機械師嘅噩夢嚟㗎。龍頭大致上就安裝好啦，而家安裝後剎車卡鉗，而家用呢個工具將油針頭逼入去油管入邊。油針頭就安裝好啦，而家將油喉嘅固定螺絲同埋防漏嘅銅頭穿好，就係咁樣。再將油喉嘅固定螺絲連埋銅頭一齊逼入去卡鉗嘅接口入邊。留意安裝油喉嘅時候要垂直插入卡鉗，斜咗嘅話可能會引致漏油㗎。如果後方安裝160mm 嘅剎車碟，就需要安裝呢條橋，同埋都要留意返安裝嘅方向。
大致上就安裝完成啦。安裝後變速器，同樣加啲黃油。呢類新款嘅全床線車架，如果要用機械變速，就必須要使用 Shimano 7000、8000或者9010呢類嘅新款前變，因為呢啲前變都直接裝有指線卡口，可以卡住線管，引出線芯。就係咁啦，因為舊款嘅前變都冇呢個設計㗎，所以基本上係用唔到㗎。用開孔器稍稍開闊線管嘅出口先，再加上線口帽，再固定前撥就大致完成啦。然後就準備切短頭管，先量好要裁短嘅位置，然後安裝固定嘅工具，準備用鋸啦。一般嚟講，切割嘅位置會比之前用筆嘅刻度再低2至3 mm 左右咯。原因係一陣安裝嘅膨脹吊芯嘅頂部大約都要1至2 mm 厚度㗎，要將呢個厚度都計算喺裏邊。再用砂紙磨滑個開口，咁就合乎車主要求啦。再將膨脹吊芯裝好。通常呢個位置我會用7至10個 nm 嘅力度上緊㗎。睇到安裝好之後啊，吊芯頂部同埋龍頭嘅頂部仲有啲空間㗎，之後將頂蓋收緊，空間就會減少㗎啦。上緊頂蓋之後，龍頭同車架之間嘅墊片應該會被逼緊，再檢查一下車叉係咪可以轉動。之後就安裝座管，安裝前就加一啲防滑嘅磨砂膏。先簡單固定好佢先，然後再依車手嘅習慣設定調整坐墊嘅高度。而家安裝把手。大約固定好就可以啦，我哋最後會再作調整㗎。安裝好手邊，都係大約固定位置就 OK 啦。而家安裝變速嘅線芯，左手拉緊線芯，右手按動變速，檢查一下係咪正常可以拉得動線芯。
度線管嘅長度，剪走多餘嘅線管，同樣用開空器稍為擴闊線管嘅出口，加啲潤滑油去線管入邊同埋線心。安裝好線口帽之後，就可以將線芯插好。將線口塞入去手邊入邊，固定嘅位置都要花啲力氣㗎。再將後嘅變速線芯安裝好，大約就測試一下。將油管安裝喺手柄上邊，先量好個長度，剪走多餘嘅油管。再安裝好油針頭，油針頭就安裝完成啦。將固定螺絲同埋防漏嘅銅頭再穿好，然後固定喺手柄上邊。但留意安裝嘅時候，油管要垂直插入。如果唔順利嘅話，寧願拆返個手柄出嚟，先安裝好油管。再扭緊，重新固定好手柄。另一邊都做相同嘅動作。而家就安裝中軸，呢個車架係用 BB86 製式㗎。
先清潔好安裝嘅位置，再準備好安裝嘅工具。喺接口位嗰度加啲潤滑油，留意出力壓入 BB 之前，要檢查清楚 BB 是否同車架平衡。萬一歪咗嘅話，可能會逼爆車架㗎。有人就鍾意兩邊 BB 同時安裝好，我就比較喜歡兩邊分開進行嘅。安裝完成啦。而家準備注煞車油，先打開手邊嘅油壺蓋，再安裝好外置嘅油壺，準備好 Shimano 所用嘅礦物油同埋針筒。將油抽去針筒入邊嘅時候，你會睇到好多時都將空氣同時抽咗入針筒入邊㗎，所以要先將啲空氣逼返走，以免空氣跟住針筒注咗入煞車管道入邊。先插好油管，然後再用一支7mm 嘅士巴拿逆時針轉45度，打開注油嘅入口。跟住就再壓針筒注油啦，多餘嘅油就喺外置油壺上面衝出嚟，然後先順時針關閉注油嘅入口，先至掹走油管，咁就唔會漏啦。而家要進行排氣嘅程序。開始之前，先將墊片插入卡鉗中間，以免活塞太過突出嚟。不停按壓煞車，方便排氣。漸漸就會有啲氣泡喺個油壺上面出現㗎啦。需要嘅話，可以將車架擺動一下，令到排氣更加容易。排完氣後，就插返走外置嘅油壺，冚返個壺蓋。走油漬，以免侵蝕。再安返好手變膠，就完成啦。後煞車嘅注油方式大致上係相同㗎。安裝飛輪，相信好多車友都識，我就唔多講啦。而
而家安裝剎車碟，同樣都落啲黃油落個鎖緊蓋嗰度啦，然後用飛輪嘅工具固定。而家安裝曲柄，同樣落少少潤滑油去軸心嗰度。而家安裝另一邊，先將中間嘅安全墊片稍稍挑開，再裝上。安裝膠嘅軸心袋，要用呢個專用嘅工具。留意返膠嘅軸心蓋，只需要啱啱手扭，覺得啱啱夠緊就可以啦，唔需要大力扭緊㗎。而家調校後剎車卡鉗。雖然係有輔助工具㗎，但我都係鍾意用目測嘅方法調整剎車皮同剎車碟之間嘅空隙。安裝單車鏈，呢條鏈係冇快拆扣㗎，所以要用打鏈器去安裝。調整後變速，先將 H 限螺絲調整，令到上導輪同埋最小嘅飛輪成一直線。拍攝嘅角度令到條鏈好似有啲斜，但其實係直㗎。調整咗 H 限螺絲之後，鋼線嘅張力會減少嘅，所以要再拉緊鋼線。再按需要逆時針轉動微調，就加大個張力，再慢慢調整。喺最大嘅飛輪位置調整 B tension 螺絲，令到上導輪盡量貼近飛輪，咁就可以確保變速嘅效率啦。再試一下 ，OK。再調整前撥。前撥同大盤大約要有2mm 嘅高度相差，太少會轉唔到波，太多就會易甩鏈。然後將後邊調到去最大嘅飛輪，前邊嘅內側最好只係啱啱好掂唔到鏈條，少過1mm 都可以㗎。調整 L 限螺絲去調整內側嘅位置。而家啱啱好掂唔到就 OK 啦。呢個時候發覺上大盤有啲唔準確，所以要再調整鋼線嘅張力。新款嘅前邊已經內置咗微調，唔需要好似舊款咁外加一粒微調上去㗎。扭動呢粒螺絲，令到鋼線逆時針轉動，就可以加大張力㗎啦。再調整 H 限螺絲，以控制前邊外側嘅位置，太過外傾會容易甩鏈㗎。而家就 OK 啦。而家再調整前嘅剎車卡鉗，
車，再包好把布。一般嚟講都會用啲力拉個把布㗎，但係有啲把布係唔拉得，一拉就斷㗎啦，要留意啊！大致上就砌好啦，量下車重先，8公斤。車主就冇減重嘅要求㗎，以中級嘅碟剎車嚟講都 OK 啦。最後就用磅尺將每一粒螺絲確定一次已經安裝妥當。砌好就當然要出去試下車，兜下風啦。今次嘅片段就到此為止。如果喜歡呢條影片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啊！